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。今日同大家講一下點樣用黑線同埋膠條嘅組合去提升細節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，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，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得訂閱啦。首先嚟睇一睇我哋嘅工具。0.5mm 正方形嘅膠條一條，0.5mm 嘅黑線刀一把。不過肥仔就建議，如果你有0.6嘅話，就用0.6。原因我之後再解說。黑線膠條，今次肥仔就用6mm 厚嘅膠條，因為6mm就黐得實啲，亦都厚少少。筆刀一支。鉗一個，黐塑膠嘅膠水，紙蓋嘅呢一隻一支，刷一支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其實仲需要少少嘅打磨工具嘅，銼同埋打磨棉我都有準備到，同埋一把0.15mm嘅黑線刀。去返我哋件度，我哋決定今次喺呢一個位就做一個細節嘅提升。首先我哋黐一條膠條喺上面，喺條已經刻好嘅線上面，貼嘅時候就要留心少少，要貼返齊佢。跟住我哋用鉛筆 mark 咗我哋要加厚嘅頭同埋尾嗰個距離，然後我哋用我哋0.5mm嘅雕刻刀喺頭同尾嘅地方用力壓一下，壓一條坑出嚟，等我哋靠手感都知道條坑應該由邊度開始刻同喺邊一度完。然之後就直接用呢個0.5嘅黑線刀，如果你有0.6就用0.6啦，因為肥宅真係冇0.6呢個 size， 咁就用0.5去刻住先。刻厚身嘅線亦都係一樣，其實比刻幼線仲要更加小心。一開始嘅時候真係要好輕力咁樣慢慢拉過去。其實冇人催你嘅，尤其是黑線，又唔會話有老細喺後邊要你3個字之內刻好佢。咁所以大家記住啦，黑線真係要好有耐性。肥宅自己都舐過好多次嘅，一心急就出事嘅。好，咁刻完之後呢，我哋得到嘅狀況大概就係咁樣啦。記住用刷先將中間嘅碎屑刷走，然之後我哋攞條膠條出嚟，喺條坑嗰度同佢度翻啱個位。咁冇話用幾多先至係好睇嘅，你中意 fill up 晒成條坑又得，你唔中意嘅淨係攞1半甚至1/3嘅距離都可以，就隨你喜歡嘅啫。咁用鉛筆喺條膠條上面刻咗個位之後，我哋就用筆刀將佢界出嚟。嗱，大家用筆刀嘅時候就記住啦，一定要用手指將短嗰節撳實，如果唔係呢，你一扼落去呢，佢就會飛出嚟噶啦，就唔知飛咗去邊噶啦。跟住嘗試下將呢條剪咗出嚟嘅膠條放入個坑度，咁肥宅就放唔入嘅，點解呢？因為0.5嘅黑線放0.5嘅膠條，基本上應該係完全冇罅，啱好入唔到嘅。咁所以肥宅先至話，如果你哋有0.6嘅黑線刀就用0.6啦。咁解決嘅方法係點呢？其實都好容易嘅，攞翻一把0.15mm平時用嚟黑線嘅黑線刀，喺下邊，即係條坑嘅下邊，慢慢去削，輕輕力賴咁樣去削少少走。唔使用力，亦都唔使界得多嘅，界10下、10零下左右就得。你只係要佢多翻丁屎咁多位放入嗰條膠條嘅啫。咁削完之後，記住啦，將入邊嘅垃圾都清走啦。如果唔係，你條膠條就唔夠位入噶啦。好，搞掂晒之後呢，咁我都可以將我自己呢條膠條放入去個坑度啦。放穩咗之後，就用呢隻紙蓋嘅膠水點喺嗰個膠條嘅兩邊，由得佢滲入去，去完成呢個
黐嘅效果。嚟到呢度基本上就完成㗎啦。咁你又可以睇一睇你個膠條個表面會唔會話唔平啊，或者太出啊咁樣。咁睇翻我呢一粒呢，就明顯唔平啦。等大概5分鐘左右啦，咁佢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用搓再將呢一個膠條嘅表面搓平佢。大家記住搓膠條嘅時候，千祈唔好用力。點解呢？因為第一，呢個膠條本身比我哋嘅膠件更加軟啊，比 Bandai 嘅膠件更加軟啊，所以好容易就會磨蝕佢。第二就係雖然我哋話黐實咗佢啫，咁但係個接觸面都唔係話太多，所以再用多少少力呢，佢就會飛翻出嚟嘅。咁所以大家磨嘅時候就真係要留意啦。輕輕力磨幾下，基本上就搞掂噶啦。嗱，咁樣睇翻平咗，靚仔。咁再磨一磨個表面啦。如果你覺得唔滑嘅，再用個800號嘅棉或者砂紙捽捽佢，搞掂。剩翻落嚟，你會見到可能有啲反光嘅膠水漬喺度喎。咁呢個都好容易解決嘅。其實用800號嘅砂紙圍住條膠條磨幾下，問題就解決啦。嗱，就係咁啦。如果你想睇下成品出到嚟個效果係點呢，可以參考一下肥宅之前做嘅 High Grade 強人嘅改演嘅。個心口呢一個位，咁肥宅就做咗遮蓋啦。淨係喺嗰一粒突出嚟嘅膠條出邊呢，就上咗一個紅色，出到嚟個效果其實就有啲似一啲信號燈啊，或者一啲色牛燈咁樣。同個件本身因為個顏色爭太遠啦，咁所以其實個效果都會變得幾明顯幾出嘅。咁亦都有一個機械嘅感覺，呢個就係細節提升嘅其中一個方法啦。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因為我呢期幫人代緊工嘅關係呢，嚟緊就會順手 upload 一啲比較多關於改裝嘅流程分享俾大家睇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訂閱我。訂閱咗之後呢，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樣有下一條新片出嘅時候呢，你哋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